眾不同。大家覺得梁小姐靚唔靚啊？靚。飲咩㗎？飲咩？冇錯啦，飲拉嗰啲啊！梁小姐依家唔飲拉啦，梁小姐係飲咖啡。咁呢隻咖啡咧真係好，佢特別係女人啊，佢係氧氣提神嘅。因為女人咧一定要補血啊嘛，所以咧佢呢種咖啡一加嘅咖啡咧，佢入面係含有靈芝嘅成分嘅，所以咧係同出面啲唔同。所以我哋一盒入面有20包20條嘅，所以你都有排飲噶啦。由我哋校長抽出第一份一加咖啡，一張係嘛？一張，好，係 OK，掃個籃包出嚟，掃個籃包出嚟。OK，咁有請我哋校長上嚟讀一讀嘅。你讀都得啦，係啊，我讀都得。係。OK。